呢個邊間啊？好，食飯呢間咧，其實佢開咗好耐，我見佢個 menu 都幾特別。呢個好似幾好㗎喎，或者呢個，去試下先。我有上餐招牌沙爹牛面、咖喱飯。哇！好耐未食過福建炒飯啊！做伊麵，哇！呢個好正喎，先有炒麵。上餐，菠蘿咕嚕肉。呢個都幾特別，跟飯喎。哇！其實係唔使1分鐘就已經上餐嘅，都熱嘅，但係佢咁快令我擔心係咪頂底嘅？都有好多，我初頭好擔心喎。好，咁我唔客氣啦。interesting， 所以有啲餓死。有七個，味都可以再香好啲。可能辣椒醬會幫到手。呢個邊間？呢個品牌可能係偏酸嘅，可能先有個鹹味。我有時好快咧，就係當你要係咁落調味嗰陣時咧，就係碟嘢本身就係唔夠味咯。係有你咁地㗎。係咪我嗌貨咧？係咪唔應該嗌午餐嘅餐牌咧？冇黑椒嘅味。就係個食落好似飲貨咁樣咯嘅，我會再嚟嗰度跟住放頭嘅。後來咪先做。你明明聽到咧嗰啲呼呼呼嗰啲，你話喺廚房傳出嚟嗰啲鑊氣聲，係我有啲懷疑係唔怕我喺靈頓街嗰啲大排檔嘅鑊氣聲。嗰個麵係冇黑椒味嘅，冇鑊氣嘅。奶茶還可以喎，但係或者佢呢度有更加好嘅嘢食，但係我就會推薦黑椒牛肉炒公仔麵啦，咁啊，寄望下個 lunch。